喺清晨嘅寧靜中，喺夜晚嘅燈火下，每日與主同行，喺愛裏面與主相會。我係阿青，讓我哋一齊打開心靈之窗，讓神嘅話語成為亮光，指引前行嘅方向。妓女拉合。妓女拉合因着信，曾和平平地接待探子，就不與那些不順從的人一同滅亡。希伯來書11章31節。喺新約聖經中，神3次提及妓女拉合。馬太福音1章5節喺主耶穌嘅家譜中，雅各書2章25節中作為憑行為稱義嘅例子，以及喺以上嘅經文中，聖靈喺約書亞記第2章講述佢嘅故事。以色列人攻佔迦南嘅前夕，佢哋嘅探子住喺佢嘅妓院度，佢同探子結盟，條件係如果佢哋讓佢與家人存活，佢就答應出賣自己嘅國家。神記錄佢嘅行為嘅時候，稱佢為值得效法嘅人。佢成為神嘅女英雄之一，躋身名人殿堂中，唔係因為佢放棄咗淫亂嘅生活，同埋想成為一個希伯來人，而係因為佢作為一個妓女，曾和平平地接待探子。佢向探子作見證話，因為我們聽見你們出埃及的時候，耶和華怎樣在你們前面使紅海的水乾了。耶和華你們的神本是上天下地的神。約書亞記2章10至11節。就憑40年前嘅一個傳言，佢就願意將佢所有嘅作為賭注。神唔計較佢喺道德上嘅唔完全，而且宣稱佢係偉大嘅。拉合所知嘅好少，卻要冒好大嘅風險。相反地，法利賽人所知嘅好多，卻只需冒好少嘅風險。神責備法利賽人，卻高舉拉合。你討神嘅喜悅，唔係憑你知道幾多，而係憑你願意冒幾大嘅風險。唔係憑你知道啲乜嘢，而係憑你實踐咗乜嘢。神將聖經賜俾你，唔係要令你成為更靈巧嘅罪人，而係要你成為一個聖潔嘅信徒。討神嘅喜悅係靠淺信於行，而唔係單憑豐富嘅知識。反思問題：我對神嘅話語係停留喺頭腦知識嘅累積，抑或係願意為咗實踐真理而勇於冒險付諸行動呢？多謝收聽和諧頻道製作，每日與主同行。材料改編幽谷曙光。好開心能夠同你分享上帝嘅話語，一齊研讀聖經，靈命成長。歡迎你喺我哋嘅 Facebook 留下足跡，聽日見啦！